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嚟呢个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嗱，今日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个题目啦。好啦，嗱，事不宜迟啦，咁啊，先望一望题目先啦。嗱，咁佢就叫我哋 factorize 个 a part 啊，就系 10x 再加15y， 到底系几多？好，咁就事不宜迟啦，单个字出嚟先讲啦。咁啊，由于时间关系，科技佬先进噶啦。咁啊，揿个掣咧，成条题目 A、B、C part 都出翻晒嚟啦。咁啊，大家唔使奇奇啦，真心可以望住嚟做啦。咁啊，悭啲时间啦，非常方便啦。嗱，唔好急，慢慢嚟。咁啊 ，A part 啦，喺度搞。好明显呢、这个都几简单㗎啦， 10x 再加 15y。 如果你俾我做呢，摆明就係做乜嘢呀，提取公因式啦，抽 common factor 啦， taking out 个 common factor 啦，好明显加好嘅左右两边就係、是有5啦，5二得10啦，5三十五又5啦，咁所以我会抽起个5。剩返落嚟嘅嘢就寫喺括弧里面，剩返啲咩呀，咁抽完个 5二得10 啦，剩返个 2， 剩返个 x。 好啦，剩返个加冇抽过，咁呢度啦，抽起咗个5啦，5三十五，剩返个 3， 同埋剩返个 y， 就係出呢、這个。咁所以呢成件事搞掂 ,ok, 得唔得？如果得嘅话，咁喺度做埋个 b part 啦，都唔使奇奇啦，望下条题目佢问乜啦，呢度啊。就是叫我哋 factorize 个 10x 嘅二次，再加 17xy， 再加 3y 二次。如果你俾我呢，咁就抄个题目先啦，就係、是、10x 嘅二次，就再加17个嘅 xy， 就再加返3y 嘅二次。老老实实啦，咁呢一度呢你俾我，我会用呢个嘅 cos method 嘅。咁如果 cos method 嘅话，首先我要諗头位先啦，个头位就係、10x 嘅二次，即係话两个数乘埋出嚟要系 10x 二次。咁我就会諗、正正得正囉。咁所以我会諗啦，亦都系一个系 5x， 一个系2x 啦，咁乘埋嘅话就係正正得正啦，5二得10啦， x 乘 x 就 x 二次，即係 10x 二次啦，咁就还原到呢、這个。好啦，跟住嘅有啦，諗埋后面个尾位啦，个尾位就係要两个数乘埋出嚟之后出 3y 二次。咁我自己鉴于中间係经验值话俾我听呢度出正啦，咁所以我会估计佢个组合 combination 呢呢度係会出、正正得正㗎嘛。咁所以呢，我纯粹我嘅经验值话俾我听啫，就係、是、正 y， 同埋仲有就係、是正 3y。 你 double check 啦，正 y 同正 3y 乘埋就正正得正啦， y 乘 3y 咪就係 3y 二次囉，咁就出返正 3y 二次，咁就 ok 啦。咁游戏正式开始㗎喇噃。咁所以呢喺呢度呢拉返條直式出嚟先，係啦。咁就我哋 check 啦，就首先呢个箭嘴呢一度呢就会係出正正得正，咁所以呢度係出正2xy。 好啦，跟住嘅后啦，咁呢一个箭嘴啦落嚟啦，就会系正正得正，咁就系5乘3就系15，所以正15个 xy。 出到嚟啦，等于乜嘢呢？咁呢度啦，正 2xy 再加多个15个 xy， 咁即系两个加15个，即系加个17个啦，咁所以呢度呢就系正17XY。 如果你出正 17XY 的话，恭喜你啦。为什么我这样说，你留意一下这里，你出正 17XY， 正正就出回中间这个正 17XY 咯，就要对回这个位置嘛，对回个中间位置嘛，那就掂晒 fit 晒啦， OK。 如果对得啱的话，那就即是啱的啦，那就是第一个答案就是 5x 加 y， 成嚿嘢再乘返打横咁睇呀，就是乘返呢个 2x 加 5y。 所以出嚟啦，就是 5x就加 y， 就再乘返呢个嘅 2x， 再加 3y， 咁就成件事搞掂。呢个就係个 b part 喇。如果得嘅话，咁喺呢度仲有啲位啦，落埋个 c part 啦，睇下个 c part 问乜啦，就係、是、呢、這个。咁佢而家就话啦，我哋 factorize 呢个啊，就係 10x 嘅二次加17个 xy， 就再加 3y 二次，就再加后面就係 10x 加 15y。我唔知你觉唔觉啊，抄个题目先讲啦。好明显呢，前面呢度呢 ,10x 嘅二次再加17个 xy， 我抄题目咋，再加 3y 嘅二次。其实呢橛嘢呢咪就係你 b part 呢一橛嚟㗎囉，觉唔觉啊 ,ok? 再加后面呢度啦，咁我再喺后面寫啦，就再加10个 x， 再加15个 y。好明显后面呢橛嘢呢咪就係 a part 嗰度囉，係咪？咁所以如果我係你呢，我就即刻将 a part b part 嘅答案呢add返落去㗎啦。呢一橛就係、是、俾我俾个卡拉你啦，好嘛。呢一橛其实就是 B part 嚟嘅，
见唔见到啊？咁所以我自己咧，一定系将 B 拍打翻落去噶啦。见唔见到 ？OK， 嗱咁所以其实呢一橛咧，黄色嘅部分咧，我会将 B 拍嘅答案咧翻落去。嗱呢一橛啊，就系5X， 就再加 Y， 就再乘翻2X， 就再加 3Y。OK， 好啦，就再加。好啦，后面呢一橛啦，俾个橙色 highlight 你啦，见唔见？觉唔觉啊？呢一橛咧，其实咪就系 A part 嗰个问题嚟噶咯。咁你解翻 A part 个答案落去啦，就系、是、呢、這个，见唔见到啊？嗱，咁所以其实喺呢度咧，就系、是、再加后面就系五乘翻2X 再加3Y。嗱，咁啊，如果你真系硬系要写原因嘅，都咁写嘅，由于 by A and B 係由於利用 A 及 B，OK，、okay? 由於利用 A 部及 B 部 ，OK， 得唔得？嗱咁而事實上啦，加好嘅左右兩邊咧有 2X 加3，有 2X 加3，嗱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啦，我哋亦都可以再抽起個乜嘢啊？共有嘅嘢抽起啊嘛，共有啲乜啊？嗱，俾個 highlight 嚟啦，就係 OK， 嗱，共有加好嘅左右兩邊係咪共有 2X 加3？2X 加3啊，嗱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咧，我哋就抽起個2X 加3加 3Y。sorry 啊，共有個 2X 加 3Y， 咁所以抽起個綠色部分 2X 加 3Y， 嗱剩翻落嚟嘅嘢寫喺括弧裏邊，剩翻啲乜嘢啊？剩翻就係 5X 加 Y， 好啦，後邊冇抽過，剩翻個加，剩翻個 5，OK。咁當然啦，都唔使咁多括弧噶啦，聰明嘅你晨早就整走個括弧佢啦。如果未整走嘅喺度整埋咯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啦就係、是、2X 再加 3Y。就再乘翻後面唔需要咁多括弧啦，就係、是、5X 再加 Y 再加5。嗱呢個咧就係、是、終極答案啦 ，OK， 終於搞掂。嗱好啦，咁就 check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啦噃 ，OK， 好。嗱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今日到呢度噶啦 ，OK， 好。咁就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啊。嗱，希望下次有緣嘅話，我哋再見啦。嗯，拜拜。